呢處有檔炸雞嘅，呢處有一檔又係炸雞魚蛋嘅，炸魚炸到乾晒，好多炸魚佢哋，全部炸魚嘅，有魚蛋啊，有嗰啲炸春卷啊，冇粉麵檔嘅，呢個食嗱呢個燒魚冇粉麵檔嘅喎。咁點啊？到啦！佢冇麵檔嘅，又行翻過對面啊！三檔，佢呢個有粉麵嗰啲，呢一檔有粉麵嘅，要唔要？唔知咧。嚇？要唔要啊？呢度太嘈啦！要食 just 咁樣。